Hello 姐姐 Hello， ，Hello，係姐姐你叫咩名咧？我叫 Sri Suratmi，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3歲，33歲，係你結咗婚未咧？我結咗婚，嚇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個小朋友14歲，係你喺香港工作咗幾多年啦？我有10年，有10年啦。係啊，係咁你喺香港係照顧小朋友定老人家咧？我有清潔屋企，係清潔屋企嘅，係啊係啊主要就清潔屋企啦，係啊洗衫煮飯咁樣係啊啦。係啊係啊，係你怕唔怕狗啊？我唔怕狗，係你食唔食豬肉咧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食豬肉，你識煮豬肉哦，因為你係穆斯林係咪啊？係啊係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我食，係你識煮啲乜嘢咧？我有蒸雞、骨湯、關湯，蒸魚咁樣，蒸魚係啊番茄炒蛋係啊啦。係啊，係咁，如果你自己一個人去超級市場或者街市買嘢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OK 嘅。 ，OK，好，唔該晒你姐姐。唔該晒好，拜拜。拜。